Hello，我係 Hello，咁我哋今日咧就依家係就嚟3月啦。咁咧3月知唔知係咩啊3月係咩啊？ 3月係櫻花季同埋新年之後啊。咁大家相信一定會四出旅遊啦。咁啊呢啲日子咧，香港又潮濕啦，又冇乜嘢玩喎春天。咁大家通常都可能去下泰國玩啊，咁嗰啲冇咁熱啊嘛，呢啲天氣去。係嘅。咁講起旅行咧，我相信大家都無論係 MBTI 又好咩都好，成日都有啲咩旅行神隊友或者豬隊友啦。咁你自認係一個神隊友定豬隊友咧？但係喺呢個之前咧，我覺得應該係分，即係如果要論而家最興嘅 MBTI 嚟講咧，啲人係會睇你係究竟係旅行 P 型嘅人咧，定係旅行 J 型嘅人啊嘛。我自己係 J 型咯。我自己覺得咧，去旅行係要揾啲同你夾嘅人。即係可能有啲人係好 J 嘅，有啲人就好 P 嘅。咁如果呢兩個性質嘅人都有好同唔好嘅，一齊去嘅時候，佢哋就會覺得，喂，我同你唔夾喎，咁樣好容易嗌交啦。咁我自己嚟講咧，我自己你係屬於即係唔好話神定豬先，你係 J 定 P 型嘅旅行人？我會 plan，但係唔會 plan 好多咯。即係可能我會話，我會事前 research 定我想去嗰個地方，即係嗰個國家有啲咩餐廳，有啲咩地方想去，揾定佢地址、開門時間，幾時唔開咁樣，係啦，做定呢啲 research。但係咧，做完之後咧，我就唔會排，就完㗎啦。係啦，我就唔會排話我星期一要去邊，星期二要去邊。即係你 confirm 嘅。係啦，我就一至受想去餐廳。係啦，咁我就係會擺 feel 嗰日瞓醒再決定去邊度。咁你咪 book 唔到餐廳咯？唔係咁餐廳要 book 嘅一定會 book 嘅，即係 book 咗嗰啲咪決定去星期幾去食係啦。但係如果唔需要 book 嗰啲就係睇 fight 咯，即係你屬於有 plan 但唔多係咪？係，因為我比較中意嗰種隨性去旅行嘅 fight，即係因為如果覺得去旅行本身係一件放鬆嘅事，但係你又要趕行程，跟住要好似軍訓式咁樣，朝早7點起身，唔知8點出門，跟住9點要去到餐廳，哇！我唔得，好似好壓抑啊成件事。我以前都係一個特種兵嘅一個極 J 嘅旅行人啦，因為我以前跟我媽咪去旅行咧，佢係真係超特種兵，即係朝早7點鐘要起身，幾點鐘要去到邊座山，然後之後幾點鐘落山，食啲乜嘢 book 晒咁樣，跟住咧有啲咩特別嘅行程一定要 plan 好晒咁樣啦。咁但係咧，唔知係咪年紀到啦嚇？我依家咧開始有少少好似你咁，有 plan 但唔多。係咪啊？因為太攰啦，我覺得我而家已經日日喺香港都要好似，即係我雖然唔係返 office 工啦，但係我都每日一個好 regular 嘅時間起身，每日做 regular 嘅嘢。咁如果我去旅行，我都要好跟住我自己嗰個行程去，我就覺得有啲大壓力。係啊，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完全 plan 晒係有佢個好處嘅，一定冇乜閃失咯。例如去一啲比較遠啲嘅地方，例如睇富士山啦，因為呢啲我就覺得係要一個充足少少嘅準備，因為始終你要。即係你難得去富士山，其實東京去富士山要2個鐘啦，搭巴士嘅話。咁你都好難得去東京要睇富士山嘅時候，你又要配合埋富士山嘅天氣狀況啦。你又要配合埋個日出時間啦，跟住配合入埋人流啦。你仲要諗下你要唔要住一晚喎？係啦，仲要睇下你係咪真係純粹過去睇個富士山啦，定係要去影相喎？咁如果影相嘅話，其實你又要真係事先預約酒店。你上次就係有一個有 plan 但唔多，所以睇富士山失敗咗嘅經驗係咪？算唔算咧？因為我哋其實嗰陣時去2月份去，我哋好早就已經 check 過嗰排日本嘅天氣麻麻㗎啦，即係富士山天氣。但係都去咗。但係因為最後都係好想去，但係就見到嗰日天氣就部分時間有雲，係啦，咁我哋就諗住搏一搏，係啦，咁去到都睇到少少嘅，但係唔係一個好靚嘅狀態。嗱，因為我覺得難得去一次東京，咁唔係唔去睇富士山係嘛？咁所以我哋就冇選擇 book 酒店，所以就選擇咗即日來回去睇。即係目睹一下個富士山，就會趕啲辛苦少少。係啊，因為真係講緊朝早好早起身搭巴士，然之後就上山去到河口湖嗰邊。係河口湖上山去睇，睇完就落翻山，可能食完個嘢就要趕翻嗰架巴士翻東京啦。但係我都覺得咧，旅行有遺憾先有下一次咯，所以我覺得都 OK。所以我下一次嘅目標就係一定要睇到一個靚嘅富士山。我自己咧以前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叫咩諗法啦，就係我希望每一次旅行都可以盡善盡美咯。咁所以就會導致我去旅行就會好大壓力。即係我以前年輕啲嘅時候可能冇咁大力啦，因為我好 enjoy planning 嘅。其實我嘅 planning 係真係好似你講嘅咁樣啦，即係幾點鐘要起身，幾點要出門口。
要着啲咩衫，嗰日要去邊度，目標係要買到啲乜嘢咁樣啦。我真係會 drop 晒喺我嗰個記事錄度啦。咁就講起呢件事咧，我哋就話，即係雖然有人覺得我呢啲係神隊友啦，咁但係好不幸。不幸地，我哋嗰次咧，我同我去嘅朋友咧係一個 P 人嚟嘅，而且係一個 INFP 一個小蝴蝶容易受傷的 P 人啦。咁其實咧，佢就即係當然大家都有唔啱啦。首先我自己唔啱就係我 plan 嘅時候，我冇考慮到大家嘅體力問題啦，亦都冇 plan 一個休息嘅行程啦。因為我自己覺得你搭車通勤咪休息咯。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係喺香港雖然好易攰，但我去旅行咧係好精神超精神嗰啲人嚟嘅，即係我翻酒店瞓咯，咁樣冇所謂啦。咁但係咧，我 friend 就唔係嘅，佢就覺得旅行要遊行先好噶嘛，即係佢係嗰啲可以去旅行無啦啦入半日喺個海邊發吽哣嗰啲人嚟嘅。我都覺得好正嘅，依家呢個年紀就會理解到啦。咁但係當年嘅我就覺得我哋第一次去旅行，我哋一定要影好多相，玩好多嘢，食好多好嘢，係啦，玩盡佢咁樣啦。咁就導致咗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落差，就係每一日我翻到酒店，我就係想快啲休息，同佢 confirm 聽日嘅行程嘅時候咧，佢竟然話佢冇睇過我 send 俾佢嘅行程表。我作為一個 J 人，我覺得好傷心。我覺得我都 plan 晒，都問埋你意見，我 send 埋俾你都唔睇。咁佢就會覺得 plan 只係 plan 咯，人要執生咁樣。係啊，咁但係都啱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導致我哋喺酒店咧難得即係知心好友共聚一堂，竟然冇傾過偈，反而係我就趕住沖涼想快啲唞，第二日早啲起身啦。佢就係斯斯然坐喺度，然後之後浸浴浸個幾鐘，然後之後玩電話咁樣，咁就導致嗰個温差極大啦。我哋兩個咁就變咗做一個諗翻起就會冇咁開心嘅一個旅行咯。所以我覺得其實有時咧，即係唔係講啲咩啊，即係有啲朋友就係適合做朋友，但唔適合做一個旅伴。係啦，因為旅伴要夾好多嘢。係啊，因為都要考慮到你哋個步伐係咪一致。就好似有啲人啱拍拖，但係啱結婚咁樣。係啊，就好似啱啱佢都分享過，其實佢哋兩邊，我覺得已經唔係對錯問題，純粹係大家個取向唔一樣。冇錯。佢想玩盡啲，但係另外嘅朋友就係對，即係視旅行呢個方式為放鬆自己咁啊，可能真係換咗一個地方，換咗一個國家遊行，你嗰一日就係對佢嚟講係一個放鬆啦。冇錯，所以我哋事後都有傾翻呢件事，因為其實大家去完嗰個旅行之後都心有戚戚啦。咁但係後尾我哋即係都仲有咁多年朋友啦，冇理由因為一個小旅行而搞成咁啊嘛。嗰日傾完之後，佢就話我哋下次咧一齊去旅行都 OK 嘅，咁但係就可能大家即係佢都有，即係佢都話佢自己有錯，咁就應該要多啲參與行程嘅規劃。咁有啲咩佢覺得太扯就講出嚟，而唔係由我 plan 晒啦。到時就得好扯，做得好辛苦咁樣。咁我都話係咯，我哋下次可能真係 plan 一兩日係遊行嘅，咁一兩日你就陪我去玩咁樣咯。其實都係攞個平衡，攞個平衡咯，即係要傾好啲先至係，即係唔好一個 plan 晒，一個就淨係諗住去玩。其實嗰陣真係唔 OK，因為始終係你哋兩個人嘅回憶，兩個人嘅旅行。同埋咧有樣嘢好搞笑，我成日都喺 Flash 度睇到咧，啲人話去完個旅行啦，絕交啦，超多啲咧。即係其實我都明白點解啲人會好生氣，因為大家所持嘅價值觀都唔一樣，即係有啲人。即係始終性格唔同啦，人都係獨立嘅個體啊嘛。咁去一個旅行其實好反映到大家嘅生活習慣各樣嘢。咁我覺得又未至於要去到反面嘅，大家其實都欠缺一啲溝通嘅啫。又或者再不了咪唔好一齊去旅行咯。冇錯冇錯，喺香港玩啦大家。係啦。如果真係好想去旅行咁點算咧？我就建議真係一人約一步同埋溝通啦。冇錯。因為我上次去歐洲咧。都算唔算嗌交？其實唔算嗌交，因為我哋不悶咁樣。係啦，咁因為長達咗2個星期嘅。哇！好大嘅考驗呢一個對友情真係。2個星期嚟講，其實對於我嚟講，我係一個我覺得同朋友去邊度都冇乜所謂嘅，只要係同朋友一齊就 OK。同埋我去旅行嚟講，我係覺得開心最緊要咯，係咪？我同朋友去旅行咁就 suppose 應該係一齊行動㗎嘛。哦。但係我另外嘅朋友就唔係咁諗嘅，佢純粹覺得，因為佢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好需要 me time 嘅人，咁咧喺長達呢個2個星期嘅旅程咧，佢會覺得疲倦，即係佢長期要黐埋一齊咁樣，即係佢唔係唔同我 friend 喎，純粹係佢需要一啲個人時間，但係喺呢方面就可能你要佢即係要即係可能我有時神經有啲大條啦，唔係好 get 到佢需要呢樣嘢咧，咁。即係事後嗰日夜晚我都有講清楚，如果你下次真係覺得你好需要 me time，你就直接同我講你需要 me time 咁樣，你就即係唔好咁消失，唔好咁婉轉。佢嗰時嘅講法好婉轉，因為其實
suppose 我哋嗰日係要一齊買手信咁樣，係跟住佢就話不如分開行啦，咁樣買手信。跟住佢話你買嘅嘢同我買嘅嘢都唔一樣，跟住我就會心諗覺得手信都係嗰啲嘢啫，點解要你陪我買，我陪你買咪得咯？係啊，點解要分開行咧？即係都係嗰啲嘢啫嘛。跟住我就唔理解，但係我最後都冇強行跟佢過去一齊行嘅，因為我 sense 到佢有少少情緒咁樣。其實都 feel 到大家想為件事好嘅，但係就真係太婉轉咯。即係我有時會話呢個叫做太低估你哋之間嘅友誼咯。但係我覺得冇嘅，最緊要係最後大家攞翻出嚟溝通翻。其實講翻攤翻件事嚟講，其實我唔係介意佢話需要 me time 定乜嘢咯。你要直接啲同我講，咁我先會 get 到。有時即係你知去旅行，我真係去咗2個禮拜，我都會疲倦嘅。咁可能我真係有時冇咁 sensitive，我感受唔到，感應唔到。係的確會係咁，因為其實講真，就算你同你個 friend 識咗好多年，我哋都識咗10年咁樣啦，我哋幾可會24小時或者48小時黐埋晒一齊。其實2個禮拜真係好長，好長，有半個月喎，你諗下。係㗎。即係你唔好話同你啊，即係可能同屋企人一齊無啦啦，日日都要見咁樣，都同有拗撬啦。何況你朋友咧，佢又唔了解你作息起居喎，佢又同你出去玩永遠得開心啊嘛。即係你可能去旅行要處理好多錢銀上嘅嘢啊，要點樣揀邊架車去都係個問題啦。咁呢啲就會有好多嘅考驗嘅。咁但係係咪真係要絕交？我覺得唔係嘅，但係係真係好好溝通咯。因為我自己都有身邊有朋友係最慘嘅係佢哋係 grad trip。friend 咗6年嘅友誼就係因為嗰個 grad trip 然之後分散晒。咩話？佢哋嗰一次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清楚啲細節，咁但係總之就係佢哋第一次去東京啦，大家。咁講真，大家學生時期都幾窮噶嘛，咁大家就覺得，哇，張機票都千幾2000蚊，住宿又千幾2000蚊，我哋梗係要玩盡啲啦，住去東京迪士尼喎，正啦，每個女仔夢想嘅地方咁樣啦。我哋6個女仔、5個女仔一齊喺度玩得好開心嘅啫咁樣，結果淨係去 Disney Sea 定 Disneyland 已經鬧交。嚇？點解嘅？因為佢哋同行裡面有一個好中意 Ariel， 即係小美人魚嘅人，一定要去 Disney Sea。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啲人話 Disney Sea 冇咁好玩喎，第一次去個 Disneyland 會好啲喎咁樣啦。咁樣就已經分化咗啦。但係咧，其實而家睇翻咧，如果你大個啲咁諗咧，即係6個人啊嘛，係啊，分開玩咪得咯。係啊，分開玩又得啦。你哋咪最多咪抌多少少錢出嚟玩2日又得。係啊。下一次一齊去都得。但我明點解嗰年紀就會嗰年紀就覺得我哋6個係 friend，我哋一定要一齊行動，咁我哋先可以叫做開心啲。其實咧，最後佢哋都係分開行動㗎，咁但係就係呢個係不歡而散嘅行動咯。咁再加上咧，旅行中總有啲天有不測之風雲咁樣啦。咁除咗天氣之外咧，就係人病咗。咁呢個時候無啦啦，可能你知6個人嘅友誼裡面總有1-2個特別 friend 噶嘛。咁呢個時候可能你個 best friend 無啦啦發燒。跟住加上前幾日你哋鬧交，同因為 Disneyland 嘅事件。咁佢就可能會話：你發燒啊，咁你快啲食個退燒同我去玩啦，我唔想單丁啊咁樣。即係仲有呢啲情況噶嘛。跟住重點係佢哋唔係一個病喎，你啲一個病就傳染㗎啦嘛，即係可能2-3個已經發燒嗰度啦，仲要人生路不熟，仲要去買藥，又唔知日文喎佢哋，跟住導致佢哋翻嚟香港咧，每一個人講翻呢件事都係好辛苦啦，即係玩又玩得唔盡興，跟住又鬧交，跟住又病埋，跟住總之又好似使咗好多無辜嘅錢咁樣咯，跟住就係一個好差嘅回憶，導致佢哋呢個女子5-6人團係散咗咯，直情。但係其實咧，聽你咁講咧，佢哋個不幸事件係接住發生，我都明點解啲人成日都話去旅行啦，去到最後不歡而散咁樣收場，都幾 drama 嘅。drama，因為就算我依家同我 friend 講翻起啦，佢都成日同我講話：你快啲同我去一次東京啦，我要 cover 咗呢個唔好嘅回憶佢咁樣。哇，係講緊呢件事，可能已經過差唔多10年啦，佢都仲係咁樣講緊呢件事。但其實我都試過去旅行病，就係真係一件好辛苦嘅事。真係好辛苦。我上次就係長達呢個2個星期歐洲之內，我病咗有2日，仲要係喺因為我去咗英國先，然之後再去意大利一轉啦。即係我第2日飛嗰日咧，我係病住咁飛嘅。好辛苦喎。係啦，但係好彩地咧，我去到意大利嗰日咧，瞓咗半日啦，然之後出去食翻嘢嘅時候，我精神翻啦。即係我個 recover 嘅時間都叫快。咁好彩你嘅旅伴係一個可以獨遊嘅人咯。如果唔係嗰半日佢就會冇嘢做咯。好搞笑喎！嗰陣時我又叫佢你自己悶，你自己出去行下啦。但係佢又覺得唔緊要啦，我哋就一齊 land 咗之後就一齊瞓咗個午睡，然之後再出去食飯咁樣。咁都幾好喎，我覺得。咁其實我哋嗰日
咁始終歐遊我覺得同東京又唔同嘅，唔係好冇咁多趕玩，即係冇咁多玩嘅嘢。你去到都可能真係行下睇下景咁樣。咁即係個行程相對就舒服啲。係咁始終你瞓醒飯都係要食噶嘛。真咁所以我落街食個飯咁樣，可能都即係周圍行下散下步睇下風景都叫做有行動。所以其實揀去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咯。因為好似我哋即係我同我去東京大阪個 friend 咁啦，佢就話佢好中意可能去一啲短途嘅 trip 咁樣，即係可能翻重慶咁樣啦，跟住然後之後可能真係每日瞓到晏晝起身食飯，跟住去吹下海風咁樣，跟住再食飯，日就瞓覺咁樣，真係好 relax 嘅，即係好似悠長假期喺屋企咁樣咯。咁就係睇下你去邊咯，即係東京唔係唔可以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去東京有啲嘥咯。如果你咁樣玩嘅話，但係當然啦，我而家已經去咗一個年紀，就係唔想咁特種兵啦。咁我嚟緊可能去東京嘅時候，我都會 plan 一兩日係我哋唔好 plan 滿，就係嗰日就 plan 一件事要做。剩低嘅時間就 feel free 啦咁樣。咁同埋有時我覺得太 plan 好咧，其實都係一個壓力嚟嘅，因為有時我就係望住聽日又要早起身啦咁樣。聽日如果唔早起，我就蝕啦咁樣。講行程呢樣嘢真係好，你去旅行係放鬆噶嘛。雖然都明大家想玩盡佢，但係其實放鬆都可以玩得好開心。係，不過其實例如我媽咪同我去嗰次咁樣啦。係的確係要特種兵嘅，因為我哋係去啲好偏僻嘅地方，咁一定要早啲起身啦，跟住一定要 check 晒所有行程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就唔知去邊㗎啦。我哋上次上咗高尾山，我哋 join 咗啲旅行團去摘土食啊，去睇飛鼠嗰啲啦，跟住佢仲帶咗我去一個叫離奇嘅地方，真係好離奇。離奇係啊，佢個站叫離奇站咁樣啦，去體驗巫女嘅穿搭嗰個儀式嗰啲啦。咁例如你哋去玩啲咁特別嘅活動嘅時候，就當然一定 plan 好啲啦，要上網預約晒 check 晒點樣去點樣行。咁萬一去到當地啦，你個信號收得唔到嘅時候，你都可以知點樣行啦。因為佢係真係好癲㗎，媽咪佢會寫喺本 notebook 裡面，跟住然後之後 mark 晒幾點搭咩車 plan two 係乜嘢。如果搭唔到巴士咧，要點樣行過去咧咁樣。所以即係雖然大家會覺得好大壓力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安心嘅感覺咧，有時就係哇正媽咪跟住你，我就一定冇死啦咁樣。所以我覺得有時咧多人去旅行咧，都要睇大家性格，即係可能互補啦。即係如果成班都係一啲好 free flow 嘅人咧，就除非佢哋冇所謂啦。如果唔係，一定會錯過好多嘢咯。因為有啲嘢真係要 plan。例如你想食間好味嘅豬扒店，都要 book 一 book 啦。係啊，同埋啲人成日都話咧，你做 free rider 唔緊要啊。你有做 free 係啊，你要有做 free rider 嘅專業喺度。係啊，真啊，真啊。係啊，我都唔介意有朋友做 free rider 嘅，但係你哋就要你要做一個好嘅陪玩咯，即係唔使俾情緒價值。我覺得，但係我哋可能 plan 好啲所有行程啊，你就冇咁多要求。如果你有要求，你就應該一早提出。我上次唔開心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咯，我就覺得 plan 嘅時候你冇意見，我哋去到玩嘅時候你又話攰又話搶咁樣，我就覺得唔開心咯。但係如果你一早喺香港 plan 嘅期間同我講話，我哋咁樣 plan 會唔會有啲搶啊？不如我哋間開啲啦。咁其實呢件事係好好解決嘅。但係當我已經 plan 好晒嘅時候，你要去再改就好煩。係啊，所以其實大家去旅行咧都係真係欠缺溝通咯。真係之前開個會先，大家放低自己執着。我覺得有時候即係可能你慣咗用自己呢個模式去旅行，但係有時候你體驗下其他人去旅行嘅模式，都係一種幾新穎嘅。感受下人哋嘅速度。冇錯。又唔係叫你長期咁做，即係可能即係啱啱官都有講啦，每人兩日咁樣體驗下、交換下，咁可能個節奏一翻一慢，你又覺得今次嘅旅程幾有趣喎，冇錯啦，都唔錯嘅，都唔錯嘅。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去旅行都係一種學問嚟嘅。不過我想講，你有冇屋企人去過旅行？我好細個嘅時候，但係其實冇乜記憶嘅啦，因為同屋企人去旅行咧，因為太細個嘛，太細個其實我都係跟住就鴨仔團咯，就係，所以唔會有啲人話同屋企人去旅行好麻煩啊，有叫啊咁樣。我自己就有個特別啲嘅經驗，我同我 grandma 去旅行，同 grandma 佢一定要 plan 好好，因為你要穩定晒邊啲路唔好行冤枉路啦，邊度仲行得啊嘛，係啊，容易上車啦，啲活動會唔會唔啱佢哋玩啊咁樣啦，咁都好彩。我 grandma 係一個比較中意新潮玩意嘅 grandma 啦，佢可以食魚生，可以着和課，可以食刨冰，完全冇問題嘅。咁所以其實同佢去旅行都幾開心嘅，咁但係有時都會擔心佢會唔會好攰咁樣。
咁你就要做一個貼心嘅孫仔咁樣咯，即係問 grandma O K 啊，好唔好玩啊，攰唔攰啊，聽日想去邊啊？咁當然啦，你 grandma 會答你冇所謂啊咁樣啦。咁佢係一個好嘅 grandma，係一個好 grandma，所以我哋一齊去日本玩都好開心。咁但係佢後尾就其實佢事後都有同啲親戚講，其實都好攰嘅。第一我哋去玩，咁當然已經開心嘅，咁但係就攰咯。咁就可能下一次佢就會冇咁想同你哋一齊玩咁樣，因為始終太攰。咁你咁講啦，你應該有同屋企人去旅行嘅經驗啦。你有冇啲咩 tips 俾大家？因為成日咧都聽啲人講話，哎呀唔中意同屋企人去旅行啊，因為又要照顧大嘅，即係冇辦法自己好 enjoy 呢個旅程咁樣。但係係咯，你又有啲咩見解去令自己同令到屋企人都可以係啦，大家一齊開心去玩？我自己嚟講咧，即係算唔算比較幸運咧？我嘅爸爸咧係俾我阿媽有充足嘅 well training，所以咧我唔知大家心齋橋應該好多男人都恐懼一條街啦，因為嗰條街一行咧，啲女人就停唔到落嚟㗎啦嘛。間行入去行，同你行15分鐘都死啦咁樣。咁我阿爸就話，當年佢就係陪我阿媽行心齋橋，行到隻腳板底起咗水泡啦。我就話爸爸，咁我又唔會虐待你嘅。咁我就話，因為咁啦，心齋橋咧中間間 Starbucks 嘅。咁如果真係好攰咧，入去等我啦咁樣。咁其實我都相信啲即係唔係長者嘅，即係啲比較年長嘅親戚啦，都唔介意等你嘅，因為其實你只要放低佢有 WiFi 咧，佢已經可以好好嘅休息啦。嗌埋杯茶俾佢飲，埋杯蛋糕又更加好啦。即係安排一個休息嘅地方俾佢，同佢講明我幾點鐘邊度嚟接你咁樣。但係如果有個情況就係咧，佢好想同你一齊行動，冇問題，我哋一齊行一齊咯。你一攰我就話，咁我哋休息。記住要同佢講話，你攰一定要出聲咯，因為你永遠都唔會知佢可以死撐到咩程度，就好似我阿爸可以生水泡咁樣。就係講休息咯，我哋冇所謂㗎，因為我哋其實你預咗同屋企人去旅行咧，係一定係有少少犧牲咁樣，以舒適為主咯。同埋佢哋係通常都係中意食嘢咯嚟到，其實佢哋比較少即係血拼咁樣嘅，所以我會安排幾間食店啦，跟住安排啲蛋糕仔鋪啊，或者去飲下咖啡啊咁樣，佢哋都好開心嘅，因為其實佢哋喺香港已經做嘢好辛苦啦，所以其實如果你去到外地都要咁樣折磨佢哋，對大家都唔係咁好。係，其實我哋前幾集都有講過啊，點樣可以同屋企人相處，就係即係可能有時我覺得互相體諒咯，互相體諒之餘就可能你都要好似當佢哋小朋友咁氹佢哋，即係有時氹佢哋心情好就咩都 OK。冇錯，就好似我爸爸咁，其實佢只要有好味嘅嘢就 OK 嘅啦。其實佢唔介意行多啲路嘅，因為佢覺得，我哋嚟旅行㗎嘛，如果要唔行路，我返喺屋企唔好咁樣。係。咁但係每一個父母或者老人家都唔同啦，咁你要同佢哋溝通好先。咁 planning 嘅時候咧，雖然佢哋把口話冇所謂啦，千祈唔好信佢哋，一定要問佢哋，你會唔會想去邊度啊？呢個 A 同 B 你想去邊度多啲咁樣問佢咯，以呢個嘅選擇法嚟問佢哋。係喎，你唔好唔俾選擇啊！你唔好問佢想唔想，佢哋話冇所謂。但你問佢，例如士多啤梨蛋糕鋪同埋栗子蛋糕鋪，你想食邊間？咁可能都會有答案嘅。咁你就揀佢想食嗰間。咁如果到時咧佢有咩 gig，你就會話我問咗你㗎啦，咁樣咯，咁就會好啲。咁大家有商有量嘅情況之下，你個旅行都會比較順暢嘅。咁其實咧，圍繞到底咧，去旅行最緊要係咩啊？多啲溝通啦，冇錯啦，開個會先，放低自己嘅執著。冇錯，你要知道你唔會係最後一次旅行嘅。錢咧再揾就有㗎啦，旅行咧都可以再去嘅。其實無論你同朋友去啊，同情侶去啊，定係自己去啦，都係咁㗎啦。同屋企人去啊，都係一樣，多啲溝通。自己一個人旅行又係另一個話題啦。咁如果有機會，我哋可以再傾呢個獨自旅行嘅樂趣。你有冇獨自旅行過咧？暫時未有。我有啊，咁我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呢個獨旅嘅呢個嘅經驗同埋呢一個嘅快樂啦。咁如果大家嚟緊都 plan 緊同屋企人或者朋友去嘅話咧，記得開個會先啦，跟住上網 search 下啦。畢竟依家網絡世界咁發達，你一定揾到資料嘅。咁祝大家旅途愉快啦！祝大家旅途愉快，同埋買旅遊保險咯。係啊，好危險啊！而家好多病毒，所以記得要注意安全啦，同埋玩得開心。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